根據消息，莫雷拉會喺10月18號出戰拉丁美洲大賽，騎嘅係巴西馬。11月1號佢會喺澳洲出賽，騎嘅係日本馬。所以就算佢唔可以返嚟做坊間拍嘅主帥，都唔會冇公開嘅。呢啲資料喺個網度一查就有㗎啦。點解有啲香港人睇到會大驚小怪嘅呢？有啲人甚至喺相關嘅資料下邊留呢啲哈哈大笑嘅表情，有乜咁好笑啫？真係莫名其妙啊！唔通騎師一定要喺香港出賽，或者代表香港去其他地方出賽先至係出色咩？馬會冠軍可以跑珠穆朗瑪峰錦標，或者有啲人覺得佢好叻啦，但係有消息話好似話係馬主買位嘅喎，唔知係咪真嘅呢？另外，莫雷拉放棄咗嘅事，法國女騎師麥程恩一直堅持，即係咩？一直堅持去日本考試，要喺日本攞長期牌咯。曾經有人因為麥程恩一直堅持住，就話佢叻過莫雷拉，肯堅持。但係自從麥程恩喺最近呢一次，即係第4次考試失敗之後，佢都話過埋出年呢，佢乜都唔諗咯，即係話佢都要放棄啦。另外，由於呢一次嘅試題太深，冇人合格。今年喺日本呢，係冇新騎師攞到牌嘅。到底日本嗰邊啊，係不嬲嗰啲試題都係咁深啊，還是因為想刪咗外國騎師攞長牌嗰道門啊，所以專登將啲題目出深啲呢？呢個做法連日本人都有微言㗎。另外，莫雷拉啲 fans 最近擔心，到底佢下一年仲可唔可以去日本客串呢？點解擔心啊？因為呢一次佢喺日本客串被罰咗唔止一次，加埋已經扣咗12分啦。如果扣到滿咗，甚至超越15分，佢就要暫時喺日本停賽㗎啦，即係唔可以客串㗎啦。不過咁，有啲日本人又話呢啲分數係每年咁計嘅。而家都10月啦，12月之後係咪由頭計過呢？係咪所有分都取消，又再嚟過呢？咁就唔知啦。所以佢下一季可唔可以去日本客串？而家啲日本 fans 都等緊結果，議論紛紛啊。有啲人唔抵得佢，就話佢喺日本騎嘅時候，恃住自己係客串騎師，唔使停賽，肆無忌憚喎。咁啲日本騎師一個二個 block 住佢，有陣時真係封到佢完全冇路行，咁又點計數呢？佢唔揾路出嚟，又話佢唔夠積極；佢揾路出嚟，又話佢阻到人。但係有時未必係真係阻到人嘅喎，因為呢，日本騎師有啲呢都係有莫雷拉恐懼症嘅。其實兩隻馬未必係咁近呢，日本騎師就已經縮定先㗎啦。所以有陣時未必係莫雷拉嗰邊錯晒㗎。